好，大家好啦，咁歡迎嚟到呢個 CNC Law，今日咧就會做我哋嘅 Pocket Test。咁喺飛完360咧，你會見到我有5個 Pocket 已經出咗個 two path 㗎啦。每一個 Pocket 咧，佢用到嘅 parameters 有少少唔同啦。咁我可以開翻個 Excel 表。咁呢個順帶都要提一提啦。今次我做呢個 operation 咧，就係 Fusion 360嘅 3D Adaptive Clearing。咁入邊有好多個 parameters 可以 tune。咁今日咧我就抽咗基本上係抽咗我將會用到啦，或者可能會常用嘅幾個，包括 spindle speed、feed rate、step down 同埋optimal load 或者叫optimal load 啦。我唔知係咪真係叫 chip load，我自己都唔係好清楚。係啦 ，spindle 咧就 keep 住全部用 S1000 我再提一提。S1000咧就唔代表1000個 RPM 嘅，係代表100% 嘅 PWM。咁至於實際個摩打轉速咧，我係唔知嘅，只可以上網揾 around 7000、8000甚至10000都有可能，係啦，所以我係唔知道佢實際 RPM。所以我咧就固定用100% PWM， 咁對應嘅 G 曲就係 S1000。咁 feed rate 咧？ feed rate 咧就上次做 test run 咧就用500，咁所以我哋有幾個 pocket 都會用翻500啦，其中有2個咧個 feed rate 會慢啲嘅。個 ram rate 就係我哋咁樣 helical 落去嗰陣咧嘅 speed 啦，我就基本上就係用 feed rate 除2。max step down 上次咧就成支都落晒去嘅，咁嗰陣個 pocket 咧就8mm 深啦，咁我就上次就真係攞晒8mm 嘅，今次我就即係 pull back 少少，就攞3mm。optimal load 啦，有啲就1.2，有啲就0.8嘅。咁基本上我今日睇咧係睇啲咩？想睇 chips 啦，換埋粉狀啦，或者 chips 或者 chips 睇落去靚唔靚啦。聽落去把聲，基本上咧聲係一個好重要嘅evaluation criteria 啦。咁啊聽落去把聲，佢喐嗰陣，係咪佢聽唔聽得到啊？其實好容易聽得出嘅啫。Machine quality 基本上就係睇下佢出到嚟個樣靚唔靚仔，就係咁嘅啫。咁所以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叫 qualitative assessment 係啦 ，qualitative assessment。咁上次 test ID 0咧，基本上就係全部都唔得 ，chips 當 OK 啦。部機 handle 唔到啦，所以 sound 聽落去係好得人驚啦。Machine quality 都係慘不忍睹嘅。咁所以今日我哋做嗰5個 test 咧，就係睇呢幾樣嘢啦。咁就事不宜遲，我哋就開翻個 software 啦，做 Pocket Test 啦。咁咧，為咗縮短嘅時間咧，我今次係會攞一個細啲嘅 pocket 啦，同埋做一個 pass 嘅啫，因為主要都係聽聲睇 chips， 睇佢出到嚟點樣。
啱睇完咧，其實老實講，我真係睇唔出有咩分別嘅。如果齋講即係咩 surface finishing 啊、machining quality 啊，其實咧5個咧我係睇唔出有咩好明顯嘅分別。只不過聲咧快啲或者 chip load 大啲，當然個聲會勁啲啦。但係你話係咪 handle 到咧？如果我齋睇咧，其實5個 setting 都 handle 到嘅。咁我 draw 到啲咩 conclusion 咧？5個都得啦。咁當然一定係快嗰個就優先啦。如果佢個 quality 都差唔多嘅話，一定係快嗰個優先。因為350嗰個真係慢，650嗰個真係快好多，真係快好多。可能我只要 tune 一 tune 低個 chip load 咧，基本上都我都接受到。係啊，係咁啦。